你活到40、50歲，有冇試過喺某個深夜忽然問自己，點解我日日咁辛辛苦苦討好所有人都投賴，反而活得越嚟越攰，越嚟越唔好？自己我謝賢，16歲入行喺香港演藝圈呢個大染缸入面碌咗60幾年，由粵語長片嗰個年代開始，咩風浪未見過。我後生嗰陣性格就係最中意熱鬧，邊度有 party 就去邊度，每日身邊呼朋喚友，好似成個香港都係我朋友咁。嗰陣時喺名利場入面，個個見到我都叫聲四哥，前呼後擁，不知幾咁威水。我以為呢啲就係人脈，呢啲就係朋友，係我呢一世最值錢嘅本錢。我成日覺得自己好叻，搞電影公司，買靚車，着最靚嘅西裝，晚晚夜夜笙歌，好唔好玩？好風光啊！但風光嘅背後其實埋咗好多伏筆，只係我嗰陣時睇唔到。你知唔知嗰陣時我嘅生活係點？朝頭早起身，已經有人喺屋企樓下等緊，話四哥今晚邊度有局，你一定要嚟啊！我仲未瞓醒就應承晒，跟住電話一個接一個，全部係約食飯、約飲酒、約打牌。我以為呢啲就係成功人士嘅生活，以為朋友多就代表自己掂。嗰陣時我嘅日鄧密密麻麻寫滿晒飯局嘅時間地點，一個禮拜7日冇一日係喺屋企食飯啊！你話幾風光？但係你問我嗰段時間食過啲乜，同邊個傾過乜，我真係唔記得，全部都係流水字，食完就算，飲完就散刀。我而家望翻轉頭，80幾歲人先至真係叮一聲，乜嘢叫做朋友，乜嘢叫做過客。所以我要同你哋講，人到中年，你想活得清爽啲、自在啲，第一樣你必須要狠心掉咗佢嘅嘢，就係無效社交。我同你講真話，你千祈唔好介意，我講得值我成世人。睇過幾多呢啲事情發生喺自己身上，又睇過幾多發生喺身邊嘅人身上。你紅嘅時候喺片場、喺飯局、喺舞廳，身邊全部都係好人，個個都笑騎騎，同你稱兄道弟，話同你係生死之交，話四哥有咩事出聲就得。嗰陣時我請食飯、請飲酒，一晚找嘅錢可能夠一個普通打工仔食1個月。你以為嗰啲係朋友？傻嘅，嗰啲只係你事業嘅增值品嚟嘅咋。我講個真實例子你聽。有一次我搞電影公司，以為自己好有號召力，身邊班兄弟個個都話撐我，話出錢出力。結果呢，到真係要碌水嘅時候，個個都話要睇客先，諗客先，同老婆商量客先。最後得2、3個人真係攞錢出嚟，仲要係嗰啲平時唔出聲，唔係成日一齊玩嘅人。你話冚諗似？嗰陣時我終於明白，原來真正幫到你嘅人，往往唔係嗰啲成日黐住你身邊，同你稱兄道弟嘅人，而係嗰啲靜靜雞唔聲嘅朋友。你成日應酬嗰班，只係想喺你身上攞住數揾好處，到你冇嘢俾佢哋攞嘅時候，佢哋走得快過你眨眼。你信唔信都好，我見過太多人後生嗰陣好紅好風光，將所有時間都擺喺應酬上面，擺喺嗰啲飲飽食醉嘅鮑魚，晚晚唔係打牌就係劈酒。結果呢，到咗中年或者是暈低過氣嗰陣，你睇下仲有幾多人會理你？打個電話去，一係唔通，一係就喂，四哥啊，我而家幾忙轉頭覆你啊，個個都耍太極。到你真係有急事等錢救命，或者真係要人幫手嗰陣，你數下你個電話簿入面仲剩低幾個名係你敢打過去，而對方又真係會聽你電話嘅，連個借錢嘅人都揾唔到啊！我識得有個朋友，以前風光嗰陣晚晚都係佢找數，身邊跟住10幾20人，佢以為嗰啲就係兄弟。後來佢投資失利，周身債，諗住揾以前呢班兄弟借住少少錢周轉下。你估點？個個都話自己手緊，有人直頭唔聽電話，有人仲要反過嚟笑佢。蠢，你話呢啲叫朋友咩？
呢啲只係一場夢嚟嘅咋。佢後嚟同我講，佢嗰段時間真係好抌黃，一個人在屋企喊，唔知點算，最後幫佢嘅竟然係一個識咗好多年但好少聯絡，平時過時過節先至 send 個短信嘅舊同學。你話呢個世界係咪好諗似後生仔有精力有時間，覺得玩得起浪費得起，但人到中年，你嘅精力同時間係好有限嘅，每一分鐘都好珍貴。你仲邊有咁多體力去參加嗰啲無謂嘅飯局，聽人哋講埋啲無聊是非？你仲邊有咁多青春去討好嗰啲根本唔在乎，你只係想攞你着數嘅人？唔好再委屈自己啦！而家我寧願喺屋企食餐安樂茶飯都好，過去酒店同班唔熟嘅人食惡參翅肚。你知唔知喺屋企食飯幾碟餸一碗湯，對住自己嘅家人講下今日見到乜嘢諗到乜嘢，嗰種溫暖係喺外面食幾多餐貴嘢都換唔到噶。你記住，三五知己真係勝過萬千個客。真正嘅朋友係你半夜三更打俾佢，佢會接電話問你咩事，然後會聽你講，甚至會即刻着衫出嚟嘅人。呢種朋友你一生人遇到3個5個，你已經係好幸福。其他嗰啲行行企企嘅食飯幾廿人嘅，表面上稱兄道弟嘅，全部都可以掉晒佢，唔值得你浪費一滴心血。我以前都試過，有一排心情好差，夜晚瞓唔着，拎起個電話睇住個電話簿，幾百個名逐個逐個睇。你知唔知我心入面諗乜？我諗呢個約過我食飯，但講嘅全部係佢自己嘅嘢，冇問過我句。嗰個成日叫我投資話好快回本，結果塞到渣都冇。呢個每次見面都係想我幫佢搭路揾人。嗰個淨係喺我有 job 嘅時候出現，平時影都冇。你話呢啲叫做朋友？呢啲只係生意夥伴、酒肉朋友，甚至係債主。真正可以傾心事嘅，10隻手指數得晒。我謝言，而家睇化晒，同你講，呢啲係想你哋唔好行我或者其他人行過嘅冤枉路，慳翻啲時間，對自己好啲，對屋企人好啲，好過晒去討好。全世界你試下1個月唔去應酬，淨係約個3、5個最真嘅朋友出嚟飲茶，你睇下個感覺係咪舒服好多？你試下推晒嗰啲無謂嘅飯局，留翻啲時間俾自己睇客書、散客簿、陪客仔女，你睇下個人係咪輕鬆咗？我保證你試過之後翻唔到轉頭。如果你覺得4哥講得啱，人到中年真係唔想再委屈自己，唔想再浪費時間喺無謂嘅社交上，想活得自在啲，想知多啲我點樣睇透呢個世界。記得即刻點讚同訂閱我嘅頻道。跟緊4哥，我下回同你哋繼續講一個人到中年第2樣必須要狠心應掉嘅嘢，唔好錯過呀。好，既然你哋咁俾面跟住我個頻道，我而家就同你哋講第2樣嘢。講完社交，講完嗰啲虛機嘅應酬，我哋翻嚟講下另一個大問題。我同你講，人到中年第2樣你必須要狠心掉咗佢嘅嘢，就係死要面者。你唔好笑我，我謝賢後生嗰陣就係呢個面子2個字嘅奴隸嚟噶。我嗰陣時脾氣火爆，全行都知，少少事就火山爆發，名利心極強，輸乜都好，絕對唔可以輸過晒。為咗個面子，我買最新款嘅跑車，當時最貴嗰啲一部換完又一部，好似唔係為咗代步，係為咗威俾人睇我着。最靚嘅西裝全部意大利名牌訂做噶，企喺度成個公子哥兒咁款，出出入入要有助手跟，要有排場。你話幾咁幼稚？我講你知，嗰陣時我架車一定要係全香港最新最貴嗰款，邊個出咗新車，我一定要追過佢。有次我聽講有個同行買咗架限量版跑車，我即刻打電話去車行話，我要一架比佢更靚更快嘅，連價錢都未問就落訂。等到架車運到嚟，我開出街係威係勢，但係
你知唔知我個銀行戶口幾乎清零？嗰個月我連去茶餐廳都要諗過度過，但係見到大街上面啲人望住我架車嘅眼神，我又覺得值得你話。呢啲係咪叫做蠢？我着衫仲誇張，嗰陣時我着嘅西裝全部係去意大利訂做，一套西裝嘅錢夠普通家庭1年嘅開銷。我仲要一次過訂10套唔同顏色、唔同款式，確保我出席任何包圍都唔會同人撞衫。我嘅皮鞋、我嘅手笠、我嘅太陽眼鏡，全部要係最貴嘅牌子。我以為咁樣就叫做有型，叫做有品味。但係而家諗翻轉頭，嗰啲只係虛榮心作祟。真正有品味嘅人係着得舒服，企理就得，邊試下下名牌上身。嗰陣時我個邏輯好簡單，就係輸人不輸陣，同人嘈交，我從來唔肯低頭。就算自己心知肚明理賴，把口都要撐到行，一定要咬到贏為止。你話我係咪好蠢？但係冇辦法後生嘛，以為咁樣先叫有威嚴，先叫四哥。結果呢，面子係顧足晒，表面風光，但自己暗地裏食咗幾多暗低，多咗幾多煩惱只有自己知。你試下諗，你為咗威一晚要捱幾個月麵包，仲要死撐話自己好富貴，嗰種感覺好受咩？我試過，真係好難頂。我記得最經典嗰次就係為咗爭一口氣，同人鬥邊個部車靚，我碌爆卡都要買架新嘅，買到翻嚟開心咗幾日，然後就要諗點樣找卡數，壓力大到失眠。嗰陣時我終於明白一個道理，你用你嘅健康、你嘅時間、你嘅尊嚴去換嗰啲虛榮。呢單生意實本到極㗎，為咗面子硬撐衝大頭鬼，或者明知自己錯咗仲要死牛一邊頸，呢啲唔係骨氣，呢啲係蠢，係戇居。我有一個圈中朋友，佢同我一樣，後生嗰陣好中意衝大頭鬼，佢成日同人講自己投資好叻，賺好多錢，住大屋，舷靚車，但係其實佢周身債，問財務公司借咗好多錢，每個月淨係還息都還到傻。有次佢同人食飯，為咗爭住找數，碌卡碌到爆咗，都仲要扮冇事。後來佢終於頂唔順破產收場。你話呢啲係咪為咗面子累事？如果佢早啲面對現實，早啲放低個面子，可能唔使搞到咁嚴重。活到我呢個年紀80幾啦，先真正明白面子係全世界最唔值錢嘅嘢。你攞住個面子可以當飯食咩？你病嘅時候，個面子會幫你止痛咩？你孤獨嘅時候，個面子會陪你傾偈咩？全部唔會，反而係你死攬住個面子嘅時候，你會錯過好多真正珍貴嘅嘢。你會因為唔好意思開口而失去一個真正愛你嘅人。你會因為怕丟臉而唔敢過私生嘅嘢。你會因為要維持一個假象而逼自己過一啲你根本唔中意嘅生活。呢啲全部都係面子累事。你知唔知？我後生嗰陣拍戲，有次導演話我做得唔好，要我重拍，我覺得好冇面，即刻發脾氣話我借演做戲做咗咁多年，你話我做得唔好，然後拂袖而去。結果呢，嗰套戲換咗人拍，我損失咗一個好角色之餘，仲得罪咗個導演。之後幾年都冇人敢搵我拍佢嘅戲。你話為咗一時之氣，為咗個面子，值得咩？如果嗰陣時我識得放低個身段，聽下人哋嘅意見，可能我嘅演藝事業會更加好。呢啲教訓全部都係真金白銀換翻嚟噶。你睇我而家，我借人出街食個平民茶餐廳，坐低嗌個菠蘿油，飲杯熱奶茶，同啲街坊傾偈，不知幾咁自在。邊個話四哥唔可以坐街邊？邊個話四哥一定要着西裝？我而家着住件瘋人，戴住副黑超，是但揾個地方坐低，同人吹客水。我覺得呢種生活仲真實過以前嗰啲。我而家最中意去嘅地方就係屋企樓下嗰間茶餐廳。老闆見到我會自動自覺嗌杯熱奶茶俾我，仲會問我四哥今日想食乜？
我話是但啦，你整乜我食乜，然後我就坐喺角落頭睇下報紙，聽下隔鄰台啲街坊講乜。有時佢哋認得我，會過嚟同我傾兩句，問下我最近拍唔拍戲，身體好唔好。呢啲交流真過以前喺名流飯局入面嗰啲假惺惺嘅問候千百倍。你話呢啲咪係生活咯？真正嘅有本事唔係靠排場撐出嚟噶。你以為你着得靚搭靚車，人哋就會尊重你？膚淺！人哋尊重你係因為你嘅人品，你嘅智慧，你點對人。內心有底氣嘅人根本唔需要靠外在嘅嘢去證明自己。我而家終於學識敢於低頭，敢於認錯，敢於接受自己係一個普通嘅老人家。呢個先係我謝賢活到80幾歲學到最頂級嘅成熟。我而家見翻以前嗰啲所謂朋友，有啲人仲係咁，成日要威，要人叫佢乜哥個乜哥。我淨係笑笑口，唔會同佢計較，因為我知道佢哋仲係困喺自己嗰個面子嘅籠入面，未出到嚟。而我已經自由晒，我唔需要再戴住個面具做人，唔需要再為咗維持一個形象而委屈自己。呢種感覺輕鬆過以前千百倍。所以話你哋唔好再為咗啲無謂嘅面子搞到自己咁辛苦，放低佢。你會發現個世界即刻大咗好多。生活唔係演戲，唔需要個個都係主角，有時做個普通觀眾仲開心。我講咗咁多，你哋又點睇呢？你喺生活入面有冇試過為咗面子吃過大梯，或者委屈咗自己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區話俾四哥知，你嗰陣時係點樣捱過嚟。我雖然80幾歲，但對住個電話睇留言，逐個我都會睇噶。你講得出嚟，四哥就識做，一定會覆你。好，冇講完面嗰啲虛榮，你以為就係全部啦？未算。人到中年，最後一樣亦係最難影掉嘅嘢，就係過往嘅執念。呢樣嘢比社交同面子更毒，佢會好似一條蛇咁喺你心入面咬住唔放，日日夜夜折磨你。我講俾你聽，我謝賢呢一世經歷過幾多起起落落，你哋成日喺報紙雜誌見到嘅都只係表面風光。我試過婚姻失敗，同恩珍、狄波拉兩段婚姻都係有緣無分。我亦都試過投資失利，蝕到幾乎乜都冇。如果我日日記掛住以前邊個對唔住，我邊段感情好遺憾，或者自己當年有幾咁風光，幾多錢，幾多靚車，你估下我而家會變成點？我諗我已經癲咗，或者困喺間大屋入面，日日對住啲舊商鋪喊，變成一個孤獨嘅老人。但我冇點解，因為我識得放低。我後生嗰陣都係一個好執着嘅人，尤其係感情。你話我花忽，我承認，但每一段感情我都係用個心去愛噶。愛嘅時候我傾盡全力，對對方好到盡。一旦分開，就算個心幾痛，我都會同自己講，算啦，謝賢，人哋有自己嘅人生，你都有你自己嘅路要行。所以我同恩珍同狄波拉離婚之後，仲可以做翻朋友，到而家仲有聯絡。你話呢個圈有幾多人離婚之後反晒面，隔空對罵？我唔會咁做。我覺得對舊人唔好有恨，對舊事唔好有怨。呢個係我做男人最後嘅風度。我講你知，我同珍珍離婚嗰陣，好多人都話係我唔啱，話我花心，話我唔識珍惜。但係感情嘅嘢，有時真係好難講清講楚。兩個人行唔落去，一定有雙方嘅原因。我唔會將所有責任推喺對方身上，亦都唔會不停咁怪責自己。分開咗就分開咗。我仲記得有一次我喺街上面見到珍珍，我主動行過去同佢打招呼，問候佢最近點樣，佢都對我笑笑口。大家傾咗一陣，你話咁樣幾好，大家做唔成夫妻都可以做朋友。如果我一直記住嗰段婚姻嘅遺憾，見到佢就嬲。你話我嘅人生會變成點？同狄波拉離婚之後，我哋嘅關係仲好過以前。佢再婚，我有去飲，
仲同佢現任老公有講有笑，有記者影到我哋一齊食飯，寫我風度十足。其實我只係覺得，既然大家都已經有自己嘅新生活，何必仲要攬住以前啲嘢唔放？你恨一個人，其實最辛苦嘅係你自己，你瞓唔着，食唔安，但對方可能一啲都唔知，仲過得好好。你話咁樣係咪好唔抵？我成日話，人最傻嘅地方就係用而家嘅時間去後悔以前嘅事。你後悔有咩用？時間又唔會翻轉頭。你記住嗰啲仇，嗰啲遺憾，只會令你而家過得唔開心。你以為你記住佢就係對自己負責？錯啦！你只係諗住一堆垃圾喺個心入面，諗到實一實，仲要同人講呢啲垃圾好珍貴噶。你話係咪傻？我好記得有一次我一個人坐喺屋企望住窗外面，突然間諗起好多以前嘅事，諗起16歲入行嗰陣嘅懵懂，諗起最紅嗰陣嘅威風，諗起輸錢嗰陣嘅氹黃，諗起離婚嗰陣嘅心痛，諗到眼濕濕。但跟住我即刻哎呀一聲鬧醒自己，既然你仲諗嚟做乜？你而家唔係過得幾好咩？就係嗰一刻我明白咗一個道理，人不可能永遠活喺18歲，亦不可能永遠站在舞台中央。老咗就接受老咗，輸咗就接受輸咗。你唔接受現實都係咁，你同現實鬥氣失底嘅只係你自己。我仲記得有段時間我成日諗翻以前拍粵語長片嗰陣嘅風光。嗰陣時我係男主角，啲女仔見到我就尖叫，我以為自己會紅一輩子。結果呢，時代變咗，觀眾口味變咗，我有一段時間冇戲拍，坐喺屋企望住天花板，覺得自己好冇用。我試過怨天尤人，話點解個世界咁唔公平？點解我咁有演技都冇人搵我？但係後來我諗通咗，與其喺度埋怨，不如接受現實，做好自己本分。之後有機會拍殺出個黃昏，我全力以赴，仲攞咗個獎。你話如果我仲困喺以前嘅執念入面，覺得自己係大明星唔肯演啲老角，我點會遇到呢個機會？你試下諗，你個心就好似一個櫃桶咁大，你擺滿晒以前啲嘢，怨恨又擺啲，遺憾又擺啲，不甘心又擺啲，搞到個櫃桶逼到爆。你仲點樣擺得落而家嘅新鮮事物？你仲點樣享受而家嘅陽光、空氣同埋身邊人對你嘅好？所以一定要狠心，將心入面嗰啲怨恨、遺憾、執念全部清空。你個心先有位置裝得下而家嘅風景。呢個唔係逃避，呢個係智慧。我而家80幾歲，每日起身飲杯茶，食個包，有工開就開工，冇工開就喺屋企睇電視，或者約幾個真正嘅老朋友傾下偈。我唔會再諗以前邊個唔啱，我邊個欠我，邊個對我唔好。我淨係諗今日天氣幾好，不如出去行下。你話呢種生活簡唔簡單？但係好安樂，好自在。我而家間唔中都會同以前嘅老朋友見面，我哋唔會講以前邊個紅啲，邊個賺得多啲，淨係講下而家身體點樣，仔女點樣，有咩搞笑嘢。有時講到以前拍戲嘅趣事，大家都笑到見牙唔見眼，但係我哋唔會再講以前邊個對唔住邊個，邊個爭邊個錢。因為嗰啲都過咗去啦，你仲講嚟做乜？只會破壞而家嘅氣氛。我成日都同後生仔講，人生好似搭巴士咁，你上個車，沿途會見到好多風景，會遇到好多乘客。有啲人同你傾得好投契，但佢可能坐幾個站就落車。有啲人一上車就呼呼大睡，同你冇咩交流。你唔會因為一個人落咗車就喊足全程掛。你會繼續望住前面嘅風景，期待下一個站會遇到咩人。人生都係一樣，過好嘅人同事就好似過咗嘅站，你唔需要回頭望，你只需要望住前面條路。講到尾，我謝已經活咗大半世人，乜都睇化晒。我同你講，中年之後嘅人生唔係加法，而係感化。
你後生嗰陣乜都想要朋友，要面子，要錢，要名，要威，但人到中年，你就要開始掉冇效社交，你個心先會清靜，扔掉死要面子，你個人先會活得輕鬆，扔掉過往執念，你對腳先會行得自在。人呢一輩子越簡單，反而越高級，後半生先會越走越順。我成日諗，如果我後生嗰陣就識得呢個道理，我嘅人生可能會更加圓滿。不過冇緊要，而家醒都未遲。你哋聽到我講呢番說話，如果你真係聽得入耳，就即係你嘅緣分到咗，唔好再折磨自己啦，放過自己啦。記住，你唔係一定要參加每一個飯局，唔係一定要着最靚嘅衫，唔係一定要記住每一個對唔住你嘅人。你有權選擇將時間同精力留俾真正重要嘅人同事。你有權選擇一個簡單但快樂嘅人生。呢個唔係軟弱，呢個係智慧，呢個唔係退縮，呢個係成長。好啦，四哥今日同你哋講咗咁多肺腑之言，由無效社交講到死要面子，再講到過往執念，全部都係我用幾十年光陰無數嘅教訓換翻嚟嘅真話。我唔係想教訓你哋，我只係想話你知，你唔係孤單一個，好多人都喺度掙扎緊，包括我以前都係。如果你覺得四哥今日呢番說話講中咗你嘅心聲，覺得有啲得着，唔該你幫手點個讚，再分享俾你身邊嗰啲成日話生活好攰好迷茫嘅中年朋友睇。當然最重要嘅係撳埋訂閱同埋個小入燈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謝完之後同你哋分享嘅老江湖人生智慧。記住四哥講嘅人活到某個年紀，要學識同自己和解，放下啲嘢，個心先會輕，條路先會思好啦。今日講到呢度，我都要出去食碗雲吞麵，你哋都要好好照顧自己，唔好再委屈自己啦。保重後，會有期。